哦，今日師傅喺度賣緊呢個大門口嘅雜物櫃，咁係雜物櫃加埋呢個燒物櫃，咁啊同埋裝一套鋁接門。呢度一套，廁所一套，廚房一套嘅。咁啊，呢度仲有啲嘢要做喎，不過而家未做到。同埋呢個衣帽間都冚咗一組櫃，未冚晒啊！仲有好多嘢喺度。咁啊，一個靈活嘅燙櫃啦。咁啊，高身櫃係未冚晒嘅，其實。好，仲努力中，繼續努力。咁啊啲櫃裝晒，咁就鋁門都裝埋，連個牆板都裝埋㗎啦。鋁接門裝咗啦。廚房嘅鋁接門都裝埋。咁啊，廚房入邊嘅櫃桶同埋門都裝咗，咁就都係一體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要開出邊洗衣機嗰個開關咧，就要鬆咗呢一櫃桶，然後佢後邊有個開關掣。咁啊，呢個門都裝咗，咁啊，但係爭個背板啊。咁啊，稍後會補翻個背板俾你嘅呢度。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呢度仲有啲配件，啲配件就係佢之前諗住一組一組咁樣購埋一齊用嘅。你而家可能唔使用咁得㗎啦。咁啊，洗衣機搬咗出去個露台，記得要開電就要喺廚房入邊開俾你㗎啦。咁啊，呢兩件層板裝咗，呢個吊櫃都裝埋啊，唔記得影添。好，咁就呢一組吊櫃裝咗。咁啊，呢個趟門要閂咗呢個先，然後先要將呢個門呢個櫃推過嚟。好，呢度好，推返佢埋去。好，呢組吊櫃同埋呢個飾櫃仔。好，地板地台嘅保護板起晒㗎啦。同埋呢一個廳嘅飾櫃啦，鞋櫃加雜物櫃啦。咁啊，牆板裝埋。好。好，
就係咁啦。